自己買保利嘅4房都要63萬嘅無批價。咁今期同大家推薦一套同樣係我哋啲4房單位啦，63萬帶埋裝修，而且送埋我哋嘅產權車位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歡迎收睇我哋灣區生活，我係阿謙。咁今期啦，謙同大家介紹一個相對成熟啦，同埋都係大家比較熟悉嘅樓盤啦，保利花園嘅2期單位呢一邊啦。咁呢度咧，亦都係作為翻整個新區咧，亦都係最早開售，同時亦都係最早交樓嘅一個小區啦。目前呢邊嘅入住率確實係相當之高嘅。咁而今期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套單位啦，位於翻我哋嘅2期呢一邊啦，中間嘅靚樓層。咁講到佢嘅一個性價比，確實係非常之高啦。嗱，63萬8嘅一個總價去買翻我哋嘅一個4房啦。咁有裝修，而且佢呢邊啦，相對嚟講，亦都係生活啊各方面啦，係相當之方便嘅。嗱，翻嚟到翻我哋內地呢邊啦，享受一個退休生活嘅。咁你想享受到我哋新區嘅一個咁靚嘅環境啦，同時亦都想話生活就腳些少嘅，咁保利花園絕對係一個唔錯嘅一個選擇啦。嗱，作為一套63萬左右嘅4房單位啦，如果大家係話想按揭上車嘅，10萬蚊就已經係有交易噶啦。OK， 咁我哋同大家一齊上去到睇睇房先。OK 啦，咁依家謙同大家就上到咗我哋呢間房嘅實地呢一邊啦。咁講真，內地嘅有錢人確實亦都係相當之多嚇。嗱，呢間屋從16年開售啦，咁講真，你交樓都係17年左右啫，咁大概接近翻10年。整間屋係冇住過嘅，咁亦都係保留咗發展商最原始嘅一個裝修俾到大家啦。嗱，我哋先睇翻我哋呢隻115方嘅一個戶型格局先啦。咁其實按照翻10年前嘅格局嚟講啦，佈局都係相當之合理嘅。嗱，首先俾大家睇翻我哋入門口嘅呢一個位置啦，預留咗呢一個位置就係俾大家去裝翻我哋嘅鞋櫃嘅。咁同時佢係將咗我哋嘅電箱啦，包括多個洗箱啦，係可以響翻我哋呢一個位置，後期去裝咗鞋櫃隱藏起身，亦都會更加美觀嘅。咁而之前嘅交標大門啦，亦都係會做翻我哋嘅一個機械鎖啦。當然後期你都可以選擇將佢更換咗佢。咁而佢呢一個戶型啦，入門口嘅右手邊，首先係會嚟到咗我哋第一間房啦。呢間房係以翻我哋嘅多功能房為主啦。咁當然你亦都可以用作翻我哋細細地嘅一個客房啦。咁平時招待翻，即係唔常喺屋企住嘅一個親戚朋友都係 O K 嘅。咁佢呢度保利前期啲單位啦，陽光房係會有做埋咗封窗，唔需要自己去封窗噶啦。嗱，咁呢一隻咧係作為翻一個115方一個南北對流，亦都係雙陽台嘅單位啦。你冇睇佢話我哋依家呢一度個位置啦，係115方嘅4房咁細啦。咁但係按照翻之前佢嘅一個佈建啦，其實呢邊啲空間啦，確實都係非常之大嘅。雖然話係用60嘅一個地板磚啦，咁但係嗱，大家可以睇到㗎，足可以去到翻我哋3.8米左右嘅一個開間嘅。咁而且呢一個戶型咧係有咩好處啊？嗱，俾大家睇翻先啦。出嚟到翻主陽台呢邊，俾大家去望翻先。樓間佢係相當之開闊嘅，咁由於佢下邊咧亦都係隔住翻咗一個大園林啦。嗱，中心呢個游泳池啦，響翻夏天咧係有開放嘅，咁所以到時候如果我哋話落到去樓下呢邊去游水啦，唔使喺下用到下面嘅一個更衣室啦，直接亦都可以喺我哋屋企換完衣服啊，再落去游水都係 O K 嘅。落到樓下直接就去到泳池，相當之方便。咁其實依家呢一個主陽台啦，你亦都可以直接咁樣去望下我哋嘅園林景觀都係 O K 嘅。當然呢啲裝修相對嚟講係有翻些少舊啦，咁你亦都可以將佢選擇拆除咗呢一個陽台門，通鋪出嚟到封翻我哋嘅大陽台都係 O K 嘅，就會令到我哋呢一個客廳嘅空間係會更加開闊啦。咁再個轉身嚟到睇翻我哋呢一邊。咁而我哋依家呢一個餐廳啦，呢邊嘅一個闊度咧係絕對足夠嘅，咁但係呢邊咧可能長度咧相對嚟講就會短咗少少啦。咁你話擺餐台做咗一個餐邊櫃咧，其實呢個戶型都係冇問題嘅。咁而最重要就係阿謙剛先所講到嘅呢個戶型，佢嘅一個對流咧係相當之舒服嘅。咁廚房直接連照出面嘅一個生活陽台啦。
嗱，佢呢度廚房唔算話大，其實當時當然咧，亦都唔會覺得佢話比較細啦。整體呢邊咧，亦都係夠用嘅。咁最主要亦都係呢度嘅擺雪櫃買冰箱啦，係可以買翻一個雙門嘅大雪櫃嘅。咁而嚟到翻生活陽台呢一邊，俾大家亦都可以望翻呢邊嘅一個景觀面先啦。我哋從生活陽台望出去嘅話咧，呢度亦都可以見得到我哋鼎湖九龍湖啦。咁亦即係入邊咧就係我哋九坑嘅一啲山嘅位置啦。咁再往翻左手邊去啦，咁呢啲山景係會直接連接去到翻我哋鼎湖山呢一邊嘅。咁由於我哋樓層係比較高啦，所以視野亦都係相當之開闊嘅。咁依家目前呢一個陽台啦，係作為翻我哋嘅一個南向陽台啦。咁其實你可以將洗衣機擺放翻向呢一邊啦。咁同時呢啲我哋嘅一個燃氣啊、熱水器啊，其實全部都可以安排向呢一邊啦。洗衣機擺住向呢一邊，到時候直接晾晒衣物，亦都係相當之方便啦。OK， 咁我哋依家啲活動區域睇晒啦，再去睇翻我哋呢啲客房先。休息區域呢邊啦，有佈局咗3間房、2個洗手間嘅。咁望過呢邊，咁就係佢嘅一個公共洗手間嘅交樓標準啦。咁其實以前咧，亦都係比較興呢啲色調啦，咁中意用翻我哋啲黃黃地嘅位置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，其實空間亦都係一啲都唔細嘅。咁再過嚟到對面呢邊去睇翻我哋第一間客房先啦。講到翻呢一間客房啦，阿謙就有嘢講啦嚇。好多時候大家話發展商嘅交樓標準木地板冇乜所謂係嘛？呢度俾大家睇翻，係完全冇入住嘅一個狀態嚇。呢啲位置你都可以睇到啦，好明顯就係呢啲地板啦，要麼就會會分離啦，要麼即係話佢呢啲位置嘅話咧，亦都會踩起身會有呢啲異響嘅一個聲音嘅。由於呢間房係一個南向嘅位置啦，咁所以佢有太陽曬咗呢啲地板，佢冇裝窗簾啦，會導致呢啲咁嘅一個問題嘅。咁所以由於呢一間房係我哋嘅一個木地板啦，如果大家話睇啱呢啲戶型，其實阿謙都建議係可以更換咗佢哋地板嘅。咁呢個時候啦，就會幫到大家啦。阿謙到時如果係去到業主呢邊去傾價嘅話咧，再去劈業主一刀，再幫大家去減下我哋嘅一個價錢嚇。剔除開呢個木地板嚟講，其實呢個房間咧係一啲都唔細嘅。咁而去到翻我哋對面呢個位置，呢度作為翻我哋第2間房啦，其實呢邊咧亦都係方方正正係非常之好擺我哋啲床嘅。最後就嚟到埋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先啦。主人房呢一邊啦，按照目前佢嘅一個戶型格局嚟講啦，115方已經係非常之闊落噶啦。咁呢度係僅作為翻我哋嘅一個休息區域嚟嘅啫。咁因為攝影師由嚟到呢一邊俾大家睇翻先啦。佢呢度啦係會有一個衣帽間嘅，咁所以其實呢兩邊咧亦都可以整到我哋嘅衣櫃啦。咁再入去睇埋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洗手間先啦。可以俾大家感受下呢邊嘅一個空間嘅，轉身各方面係一啲都唔會覺得佢壓迫嘅，因為有埋我哋嘅一個飄台嗰位置喺側邊啦。咁呢度響翻之前嘅交樓標準，同樣都係做好咗我哋嘅一個坐廁噶啦。主要嚟講就係整體嘅空間嚟講係一啲都唔細嘅。咁而按照翻目前業主嘅一個叫價啦，63萬8，其實講真嗰句，亦都其實係符合翻我哋二手嘅一個價錢啦。咁其實5000蚊左右1期同埋2期呢邊嘅一個精裝價啦，同時亦都係買翻3期同埋4期嘅一個毛坯價嘅。咁當然，如果大家認為呢啲裝修可能會舊些少嘅，後面自己簡單咁樣去執下我哋啲地板啊，同時執下我哋啲牆身啊，可能會用到一定嘅費用啦。咁後期阿謙亦都會幫大家啦去劈一劈業主嘅一個價錢嘅。咁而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佢呢度啦係有一個產權車位啦，唔係當時即係劈價嗰時買嘅。咁所以佢依家呢一個車位啦，亦都係位於翻近住我哋依間目前呢一套單位嘅一個位置啦。產權車位送埋俾到大家，咁其實按照翻市場價嚟講，再去加翻呢個產權車位，其實呢一套單位相對嚟講，亦都係比較筍嘅俾到大家啦。因為佢亦都係一個中高嘅靚樓層啦。如果大家係選擇翻嚟我哋內地呢邊去享受一個退休生活，咁其實阿謙一早都係建議大家其實
可以選擇首先去買翻保利花園啊、華僑城呢一邊。咁畢竟亦都係會作為翻佢嘅一個起步區啦、核心嘅地段啦。咁哪怕翻嚟到唔係話要買車出行都好啦，咁強翻我哋而家目前呢啲住宅區，亦都係會有翻我哋啲公交車啊、樓下嘅餐飲啊、商業啊，亦都係做得相對嚟講係會比較好嘅。OK 啦，嗱咁我哋今期嘅一個視頻咧，就同大家介紹到呢一度啦。如果大家手頭上係有閒置嘅房屋啦，需要出租或者係出售嘅話，亦都可以 WhatsApp 到阿謙呢一邊啦。阿謙亦都會盡快幫大家揾到合適嘅一個客源俾到大家嘅。咁同時亦都會同大家理性咁樣去分析翻目前嘅一個市場環境啦。OK，咁我哋今期嘅視頻介紹咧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